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南北杏預先浸軟，今日煲呢個南北杏青紅蘿蔔煲雞腳湯，呢啲就係今日煲湯嘅材料啦。首先將青紅蘿蔔去皮，紅蘿蔔都去埋皮，將青紅蘿蔔略為沖洗乾淨，紅蘿蔔去頭去尾，用滾刀法切開，青蘿蔔都係去頭去尾，都係用滾刀法切開。將青紅蘿蔔沖洗乾淨，蜜棗同花生都沖洗乾淨，無花果兩個切開四邊，將所有材料倒入煲內，加入大約5碗水，將個煲放埋一邊備用。將雞腳切去腳趾，煲一大鑊嘅水，放啲雞腳落去飛水，飛水大約5分鐘。咁我哋就畢返起佢，再將啲雞腳沖洗乾淨，跟住將佢放埋落個煲嗰度。咁樣就可以攞去煲啦。咁樣將個煲放落智能煲內，跟住就冚蓋，撳煲湯掣，等佢大約1個鐘，咁樣就完成咗㗎啦。如果冇智能煲嘅朋友，可以用大火煲佢30分鐘，跟住轉中火。再煲佢1個鐘，好快已經過咗大約1個鐘啦。咁我哋打開個蓋，將啲湯攪勻，加上1茶匙嘅鹽調味，將湯攪勻，咁樣就可以畢起佢㗎啦。咁樣就完成咗呢個青紅蘿蔔煲雞腳湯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